弟兄姊妹，今朝早我哋開唔開心啊？一齊去紀念耶穌基督嘅復活嚇，所以呢，今日係個好特別嘅日子，我哋將榮耀、將掌聲歸俾我哋天父嚇。Thank you, Filipino group. This are really not only touching, but also shocking this morning when we sing the song. Thank you for reminding us that Jesus Christ to give us living hope. Very important. Thank you so much. Okay. So happy Easter. Selamat Hari Paskah. Is that right? Prasta. Okay. 好多謝你哋。Thank you for joining us this morning. Okay. Thank you so much. Okay. 死啦！我啲印尼話啱啱先學翻嚟嘅，咁又穿晒煲啦。OK， 各位，今日咧我哋思想嘅信息係好簡單，就係破格嘅平安同埋喜樂，係個好 unique peace and joy. I would like to share with you this morning. 呢個信息咧開始嘅時候咧，係耶穌喺最後個晚餐講咗一句説話，佢話：我留下平安給你們，有冇印象啊？我將我的平安賜給你們，我所賜嘅不像世人所賜嘅，所以你哋心裏邊唔使憂愁，亦都咩啊？唔使膽怯。有冇印象呢句嘅經文啊？我想話俾大家聽，呢一節嘅經文聖經幾日之後就應驗咗啦。點解咁神奇嘅呢？係因為喺耶穌被賣嘅晚上，大家都知道呢，佢係受好大嘅痛苦。嗱，我唔記得俾大家睇 PowerPoint 嚇，或者 Tammy 你幫我一路碌啦，好唔好嚇？一路再落 ，thank you。係啦，發生啲咩事情呢？原來耶穌被捉拿之後，佢經過兩次審判。一次呢就係大祭司去審判佢，但係因為佢哋冇操生死之權，佢哋好想除掉耶穌，結果就將耶穌呢就帶到去巡撫嘅比拉多嘅面前，再次受審。大家有印象嗎？經過咗兩次嘅審判之後，比拉多話：我都查唔出呢個人有啲咩罪。不過你哋既然要將佢嚟到釘死十字架，咁我就將佢哋咩啊？交過俾你哋。所以耶穌被掛喺木頭上，各位，佢係親身擔當咗我哋眾人嘅罪孽，叫我哋眾人既然在罪上死，就能夠在義上活。好啦，耶穌被釘十字架之後，跟住點啊？第二幅你會見到就係耶穌為我哋受刑代罰，流出寶血，洗淨我哋嘅過犯。因為聖經話俾我哋聽，若不流血，罪就不得赦免。所以耶穌就成為咗神嘅羔羊 ，Lamb of God， bear our sin。耶穌就為我哋嘅緣故呢，被釘身喺十字架上。跟住聖經話俾我聽，第三日神蹟出現啦。第三日耶穌基督竟然從死亡嘅裏邊，從墳墓嘅裏邊復活過嚟。各位弟兄姊妹 ，Praise the Lord，right？ 我哋要感謝讚美主。耶穌點解能夠復活呢？第一，佢係神嘅兒子；第二，佢係生命之主；第三，生命係由佢而出嘅。既然佢係生命之主嘅時候，佢就唔能夠被死亡嚟到去鉗制住佢。佢要衝破呢個死亡陰間嘅權勢，佢復活啦，佢從死裏邊復活過嚟。所以各位弟兄姊妹們，
今日你同埋我就可以享受一個咁有生氣、活力、盼望嘅一個復活節，係因為耶穌基督佢從死裏邊復活過嚟。結果我哋個鏡頭一轉就轉去到乜嘢呢？弟兄姊妹們，耶穌基督個復活係帶俾我哋全世界嘅人，有人嘅地方都會慶祝呢個復活節，係咪？只要有人嘅地方，有教會嘅地方，不論係東南西北嘅地方，都會慶祝呢個嘅復活節，紀念耶穌嘅復活。因為耶穌嘅復活係普天同慶嘅大日子，係咪？不過今朝早將個鏡頭稍為轉一轉，轉去另一個場景，係截然不同嘅。因為嗰個場景係一個嘅愁雲滿布嘅一個場面，係咩場面呢？大家睇睇下一幅就知道啦。呢一個係發生咩事呢？就係耶穌被釘十字架之後，佢嘅門徒就四散，跟住嗰啲門徒就匿埋喺個屋企裏邊。聖經記載門都關了。The door is closed。點解門都關了呢？弟兄姊妹，四大原因。第一，門都關了，因為門徒心裏邊好懼怕，好驚。驚乜嘢啊？驚俾人拉。因為有啲人見到門徒同耶穌喺埋一齊，呢一班人係咪同謀嘅呢？呢一班人係咪作反嘅呢？呢一班人係咪疑犯呢？所以大家明白點解啲門徒門都關了，因為佢哋心裏邊係好懼怕。The door is closed because they feel so fear in their heart. OK， 第二個原因，門都關了，因為佢哋感覺到好沮喪。點解好沮喪呢？諗唔到嗰一位能夠行神蹟嘅我哋嘅老師，我哋嘅夫子，竟然間俾人掛喺木頭上。你話係咪好大好大嘅打擊啊？嚇！從來冇諗過我哋嘅老師，我哋嘅夫子，我哋心目中好敬愛嘅，竟然俾人掛喺木頭上。所以佢哋感覺到非常嘅沮喪，佢哋感覺到咧非常嘅挫敗，好消沉。The door is closed because they feel so depressed. OK， 我哋再睇第三，點解佢哋門都關上呢？因為佢哋感覺到自己好軟弱無力。一個咁大嘅打擊臨到佢哋嘅身上，佢哋忽然之間感覺到全身乏力，好軟弱，無能為力。喺嗰刻好無助，好無力，好無奈。弟兄姊妹們，有陣時候，當你遇到一個好大嘅打擊嘅消息，好沉痛嘅消息，嗰一刻，你係咪感覺到自己成個人好似冧咗落嚟咁樣，係咪？軟弱無力。The door is closed because they feel themselves so weak. OK， 我再睇第四個原因。點解門都關了？門都關了係因為佢哋感覺到好絕望。佢哋嘅老師，佢哋嘅夫子，竟然間被釘身十架，而且係咩啊？死了，埋葬了。試問我哋邊度仲有人生嘅希望呢？我哋邊度仲會有明天呢？我哋邊度仲會有將來呢？弟兄姊妹們， The door is closed because they feel so desperate.
你同埋我唔怕辛苦嘅。我相信我哋在座當中，特別年長嘅弟兄姊妹呢，你曾經呢經歷過呢個第二次世界大戰國共嘅打仗，可能你經過好多嘅戰爭，你吃過好多個苦頭，但係你都咩啊？今日一樣都咁硬淨。點解啊？我想話俾大家聽，你同埋我唔怕辛苦，你同埋我呢唔驚幾多個難關，只要有希望，記得只要有希望，我哋就可以咬住牙關都頂得住。大家認同嗎？硬辛苦你都可以撐住。點解？因為有希望。Amen。Living hope is extremely important, right？ 記唔記得泰國？我今朝講泰國，唔係講印尼，唔係講菲律賓嚇。泰國記唔記得有一隊少年足球隊？好多年之前，仲記唔記得發生咩事情啊？佢哋走入去一個山洞裏邊去探險，入到去山洞之後，突然之間洪水嚟啦，將個山窿全部差唔多咩啊嚟到去冚住。不過仲有啲嘅唞氣嘅地方。呢一班嘅少年足球隊同佢哋嘅教練企喺啲石頭上邊，嗰一刻佢哋完全嘅絕望，佢哋感覺到冇希望，只有死亡越嚟越逼近，沮喪、恐懼，但係好奇妙，忽然間見到水裏邊有啲聲音，見到水裏邊有啲光照咗出嚟，原來有潛水嘅人嚟到咩啊？救援隊揾到佢哋嘅地方。當呢一班嘅細路見到有潛水員游到佢哋身邊嘅時候，興唔興奮啊？好興奮！突然之間，佢哋整個人心情改變晒。原本諗住死路一條，不過而家有潛水員嚟救佢哋，所以佢哋嗰一刻感覺到人生係有希望嘅。耶穌基督嘅復活就帶俾我哋咩啊？人生有活潑嘅盼望，係咪？各位，我想話俾大家聽，門都關了，在下一幅唔係單單物質嘅門關咗，我更加擔心嘅係我哋嘅心門關閉咗。大家認同嗎？幾時我哋嘅心門關閉啊？幾時我哋唔想同人傾偈啊？幾時我哋唔想見人啊？幾時我哋電話都唔想聽？幾時人哋嚟探我，我都拒人於門外？乜嘢時候啊？就係心門關了。大家認同嗎？我認識一個家庭，本來呢，家人大家相處好融洽，但係一次嘅嗌交、嘈吵，結果呢，反晒台、反晒面。從此之後，呢一家人大家冇再傾偈，冇再來往。你又唔見我，我又唔見你，就算過節都唔會一齊食飯。呢個係咩情況啊？門都關了，可唔可憐啊？係咪值得我去反省？就算我哋同人哋有一啲嘅誤會、有衝突，我哋需唔需要門都關了呢？又或者有陣時候，當我哋忽然之間檢查身體，發覺原來醫生話俾我聽，我可能身體會有一個嘅嚴重嘅毛病會發生，嗰一刻你
睇完醫生之後，你個人好沮喪，所以自此之後，你唔想同人傾偈，你唔想見人，你唔想講自己嘅情況俾人聽，因為點解啊？門都關了。我哋再睇下一幅圖啊！呢個數字呢係好細，咁啊，如果你有放大鏡呢，就可以睇到嘅。冇放大鏡呢，你僅僅望到下嘅。我將到香港患咗抑鬱症嘅人，佢個數字同埋自殺嘅數字呢，話俾大家聽。香港表面嚟睇係一個好繁榮嘅都市，但係裏邊有唔少人係患咗乜嘢啊？患咗抑鬱，患咗沮喪。咩原因呢？因為佢感覺到人生冇盼望、冇意義，所以門都關了。凄唔凄涼呢？呢個就係門徒嘅境況。再睇下一幅，正係門徒感覺到烏雲密佈嘅時候，門徒感覺到自己沮喪無力嘅時候，絕望冇明天嘅時候，忽然間奇蹟出現。點解啊？因為竟然耶穌復活嘅耶穌出現喺佢哋嘅中間，而且講咗第一句嘅説話。你記得耶穌復活之後講咗第一句説話係咩啊？願，一齊講係咩啊？願你們平安。Peace be with you. The first word Jesus say after resurrection。弟兄姊妹們，我想大家留意到就係，哇！本來嗰個嘅情景呢，個鏡頭呢係烏雲密佈嘅，愁雲滿佈嘅，但係突然之間，你發覺守得雲開就見月明，你發覺到開始有曙光嘅出現，好感謝神啊！點解成個氣氛扭轉咗過嚟呢？點解門徒嘅心境開始打開呢？係因為耶穌喺佢哋嘅當中，耶穌顯現喺佢哋嘅當中。耶穌知道佢哋嘅需要，知道佢哋嘅處境，所以耶穌就嚟到揾佢哋喺佢哋嘅中間，而且講咗第一句説話：願你們平安。哇！弟兄姊妹，呢個情景珍唔珍貴啊？好寶貴，好寶貴，因為耶穌基督嘅出現，令到我哋人生不再一樣。因為復活嘅主耶穌，佢帶俾我哋呢係有一個復活嘅生命，亦都帶俾我哋有復活嘅盼望。哇！所以你發覺得到門徒嗰一刻見到耶穌嘅手嘅釘痕，見到耶穌嘅肋旁嘅時候，聖經記載門徒就咩啊？就有無比嘅喜樂，喜樂充滿佢哋嘅內心。哇！呢一幅嘅圖畫，讓我哋今天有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盼望，係乜嘢呢？弟兄姊妹們，原本嗰個環境根本係冇平安，原本嗰個環境根本係冇喜樂嘅。正如耶穌嘅門徒，佢哋將門都關了。不過好感謝神，喺一個冇平安冇喜樂嘅地方，竟然可以產生咗平安同埋喜樂。我想話俾大家聽，呢一個就叫做破格嘅平安同埋喜樂。原本唔應該有平安，原本唔應該有盼望，因為一切都已經變成泡影。但係感謝神，感謝主耶穌，佢從死裏面復活之後，佢嚟到我哋嘅中間，同我哋講一句好重要嘅說話：願你們平安。
所以整個環境就完全扭轉過嚟啦。所以喺我結束嘅時候，各位弟兄姊妹，請你記得，原來平安喜樂唔係淨係喺我哋風平浪靜、風調雨順嘅時候出現。原來平安同埋喜樂亦都可以喺我哋遇到困境、逆境、灰暗嘅時候、悲慘嘅時候，都能夠出現一個嘅平安同埋喜樂。所以呢一個嘅平安同埋喜樂呢，就係一個破格嘅平安同埋喜樂。所以我想問下大家，弟兄姊妹、各位朋友，你想唔想擁有呢一份破格嘅平安同埋喜樂啊？願唔願意啊？如果你願意嘅，你舉舉手。Anyone who want to receive this unique peace and joy, please wave your hand. Amen. We give thanks to the Lord. 感謝主，耶穌嘅復活帶俾我哋有破格嘅平安同埋喜樂。我哋低頭祈禱。主耶穌，我哋歡喜快樂、興奮嘅向你祈禱，因為主你嘅復活就令到我哋喺困境、逆境、艱難當中都同時擁有平安同埋喜樂，係因為你嘅復活帶俾我哋嘅人生係一個復活嘅生命，不再一樣嘅生命。多謝主，奉耶穌名求，阿門。